嗱，我哋咧就係4:09攞嘅號碼嘅，咁而家咧8:17，即係等於攞咗號碼4個鐘度啦。咁雖然佢都唔需要你個人喺度等啊，不過我哋前面仲有15個人啦，呢個等候時間係非常之誇張。咁佢因為佢有另外一邊冇開，跟住嗱我見到啊，咁我哋其實係都知道唔會咁快到嘅，我哋差唔多6、7點鐘到啦。咁但係到而家都等咗1個鐘頭以上。咁我見到啊，有好多人其實坐咗個幾鐘頭都未走嘅。佢嗰個換台嗰個時間非常之慢。咁佢淨係開咗呢邊，咁另外一邊咧，佢基本上都係仲未開嘅。裝修係得意嘅，特別嘅。咁我見到食物嗰個質素應該都 OK 嘅。认识你，我可以做吗？我收到 message 了。我哋個招攞翻嚟。